哇！屌你群情洶湧喎，越嚟越多人啊！嗰邊撞過嚟嗰啲一路衝晒過嚟喎，越嚟越多人喺度。你阿媽尋仇啊！你媽閪晒啊！真係。嗰啲啊，你地頭過嚟處都試過嗰啲啊，司機喺度啊嗱，呢部咩車又睇唔出，好似馬爾法喎。喂，有冇新聞啊？太誇張啊！撞到咁喎，大佬，撞死幾件好似，小朋友個2歲喎。我屋企人佢即時我就唔入，你阿媽個臭閪！哇，誇張呢度嘢，大意粉喂，爛晒喎，大佬！今日上大新聞咯，喂！我 Sir 嚟咗啦，唔知係酒駕定醉駕，唔知係毒駕咩駕，一路撞過嚟喎，誇張！操，呢個可以誇張喎！这边开过来的，开过这一路，看见没？妈的，撒这儿来了。这还有3个，这鞋都撞掉了，鸡巴人就完了。